嚟到第5回合最後一個表演，我哋有請 Group 10隆重登場。Elvin 嗰陣你好似好擔心啊，兩個。點解你哋兩個咁驚嘅個樣？因為即係同 Bosco 同組過咯，即係。冷靜啲，我幫你講啦，就係曾經同 Bosco 一組，知佢有幾勁，所以咪擔心咯。而家個方向好明顯就係我哋一定要唱咯，我哋優勝過對面組，即係 Bosco 同三金嘅就係我哋唱到歌咯，叫做唱就係7比3咁樣咯，即係跳舞就3成咁樣。吓？又話7比3，跳成咁應該係50-50喎，會唔會影響唱歌㗎？睇下有啲咩位係真係會令到我哋喘晒氣，唱唔到個音，就可能要減啲動作。但係我覺得依家係好好嘅，成件事係可以好完整咯。菜就多練，菜就多練。即代表咧就話我哋渣咧就要多練習。即係講緊我哋係。哇死人！多唔多？死咗我已經。冷靜啲嗱，你哋要知唔好亂咁不斷地練，咁所以你要做要吃雙音準，而唔係瘋狂唱咯。好彩有老師提醒咋，萬一沙晒聲都唔知點比賽啊！只係有信心做好個 piece 咯，有冇信心贏係另一件事咯。咪咁灰啦，講句志氣跛嚟聽下咧。菜就多練。第5回合組合對決，跟住出場嘅係 Elvin Lai、Gordon， 佢哋嘅表演項目係兩個迷失的靈魂。來呼喊月圓，跌入迷霧叫喚靈魂來，來沿着某陣半夜才彌漫的夢，走進一處鋪滿蠟燭的隧道，然後碰着每句還能動的俘虜，很滿足。他拉他親親蝙蝠，你帶我吃馬麗魯，怪獸怪異到很美好。他吹他的回魂鐘，你笑我照任被遺糟，今晚出生一起慶祝。來呼喊月圓，跌入迷霧叫喚靈魂來，來呼喊靈魂跳入邪路叫喚月圓球。開入惡夢，找妖魔共舞，便開入墳墓，讓聖人領悟。全部記住吻在零下18度，可叫一切修煉着的到外露。全部約定要用祈福而眾一起吹小號，為發育。猜猜今晚的信眾是你，是你，是你，是你。怪獸怪異到很美好，為着日食變露宿，戴上眼就望着時鐘，今晚出生一起慶祝。來呼喊月圓，跌入迷霧叫喚靈魂來，來呼喊靈魂跳入邪路叫喚月圓球，開入惡夢，找妖魔共舞，便開入墳墓，再次圓仿造。冇記住，好驚。係啊。夕也是歌，相約在墳墓。Yes。來呼喊月圓，跌入迷霧叫喚靈魂來，來呼喊靈魂跳
入斜路，調換月兒頭。海入我夢，找妖魔共舞，便海入墳墓，讓我們發夢。你哋應該有時喺嗰個 chorus 入邊有個唱高音，有個唱低音，係嘛？係啦，個聲部一唔 balance 咧，我就聽唔得到嗰個高嘅聲部。個主旋律應該係個高嘅聲部，咁但係嘅低聲部嗰個 strong voice 咧就冚過咗。咁嗰個聲音嘅 balance 一定要做得好好。外在嘅嘢係會影響咗你唱嗰度咧，咁就唔好做太多嘢。佢表演有唱歌啦，有跳舞啦。其實仲有演戲喺裏面，即係你哋個難度係高過頭先嗰組嘅，所以唔好抹殺自己嘅努力。選擇上面自己未應付到咁多嘢，但係我睇得好 enjoy 嘅，所以千祈唔好灰心啊！It's all good 啊，其實大家真係好好啊。兩組都係跳唱。4個嘅身份其實都係學生嚟嘅啫。兩位僵屍先生分別係 Gordon 同埋 Alvin。如果你哋嘅選擇係佢哋嘅話，請俾紅燈。如果5位都已經有決定，擺咗手喺燈上面，我就會數3、2、1。3、2、1。5盞藍燈，恭喜晒 Bosco 關同埋3金。Gordon、Alvin。勇敢地踏前一步。唔係，其實唔差嘅，我覺得佢哋真係唔差嘅。好啦，呢兩位非常年輕嘅參賽者，左手面嘅係 Alvin Lie。如果你哋係希望喺呢個比賽裏面留低嘅係 Alvin Lie 嘅，請俾紅燈。喂，兩個真係好似啦，好似啊，好似。升好升啊兩個。好啦。唔係都預備好咯。唔係代表邊個好啲啊？我覺得。好啦，我要數啦。3、2、1。邊個啊？3盞藍燈。Gordon 可以繼續晉身下一輪嘅比賽。冇啊，揀唔到嘅根本。Alvin 喺度半年啦。有冇啲咩想我哋講啊？我之前參加即係參加呢次造星啦。我一頭99強，我係好接嘅，即係唔同人講，有淨係得一個 friend 就係依家應該睇緊嘅 Louis。跟住我淨係成個造星，我淨係同佢一個 friend 玩，因為我完全都唔夠膽同人講嘢啦。跟住去到入到60強嘅時候，我就入到阿祖嗰組啦。跟住我就佢令我夠膽打開自己啊！自從我上一 round 前一 round 係即係做隻羽毛或者雞咁咯，我係好 enjoy 咁樣做，跟住去到識到佢哋啊，慢慢啊就令到我更加 enjoy 玩呢個比賽咯。我已經冇諗即係我會輸嘅，但係我又唔會覺得睇得咁重啦。而家其實我之前都好少好怕醜咯，對屋企人。即係其實我真係好想多謝我媽咪咯，因為佢由第一 round 先係知我。報名玩造星之後，佢由 round 1幫我整衫，即係咩啊？我去每次比賽啊，佢都係車我。臨走嘅時候喺度影幅相咁樣啦，跟住我就好多謝佢，真係支持我咯。唔使怕醜㗎，多謝媽咪。係。你有同我講過話，校長都好支持你。係啊，校長都好支持我，佢俾我染頭髮。好啦，咁其實好似你話齋，有好多唔同嘅人。喺咁耐嘅過程都支持過你，我相信冇嘢阻得到你繼續去追逐呢個夢想。不過 Alvin 喺全民造星6嘅旅程到呢個位置，多謝你嘅參與，多謝晒。經過咗呢2個禮拜之後，我覺得我哋做到呢個 piece 其實係對得住自己嘅。我哋覺得 Alvin 你進步咗好多，真係進步咗好多。即係你每一 round 都令到我印象好深刻。即係好多時我都覺得你喺嗰一組嘅表演入面，你係最 shine 嗰個嚟。但係呢啲就冇當面講啦。
去到 Round 5嘅時候，同你同組我都好開心嘅。只係而家冇得一齊去韓國，好可惜咯，我覺得。大把世界喺將來。哎呀，你講得好好啊，頭先好感動啊！好叻啊你，好好啊，真係好好。又有被淘汰嘅參賽者落入第11人投票名單，快啲上網投選你嘅心水第11人啦！